咁啊，其實就你話中場交啲靚波，睇翻呢個球開咗短出嚟，都係依扎係咪？都係依招，簡單右邊斬到埋嚟，阿信搞掂。好啦，厄信追翻球，莫非好似阿信文話齋，中堅上嚟咧就係入波。哇！厄信咧代表國家隊以嚟咧第2個入球，兩球都係對德國留意啦。上個長波呢邊頂得好靚啊，同埋一陣門將扭亞出嚟係慢咗啊，龍門扭亞出嚟啦，慢咗，成隻蜘蛛咁樣飛咗出嚟㗎啦。見到呢邊咧就係扭亞，但係都係慢過一隻厄信一步。結果一隻厄信話呢邊英格蘭追翻1-2，比較接近紀錄。哇！好啦，呢一場波越嚟越緊張，又接到啊！好啦，去唔去到先？呢邊推深少少啊，詹士馬拿執翻個直線轉身去唔去到？迪科爾，仲有啊！2-2，應該過咗啦，入咗，應該入咗。未過啊？未過啊？嗱，我哋一陣睇翻慢鏡頭過咗未先啊？我哋就咁睇就應該似乎入咗嘅。呢邊又嚟到德國隊，再執翻埋嚟先，解唔晒壞梅啦。頂翻轉頭，奧伊斯等一等，再俾翻後面王子普魯斯基。拉球波啱啱柱邊出界，我真係唔敢講啊！個波入咪得，睇慢鏡啦。我覺得第一下入咗，入晒啦！呢球波100%。第一下一定入咗啊！個幾波位喎入咗。喂，所以啊，其實就究竟今屆世界盃用唔用翻好似過去嘅歐霸盃嘅底線球證咧？如果有底線球證咧，呢球波就肯定睇到係入咗啦，英格蘭。其實係冇理由睇唔到啊！